之前咧就上一次試過整咗啲彩針百利滋啦，咁啲朋友話都幾易做，不過咧因為上次用白朱古力做咧，咁我有啲朋友就覺得咧好甜，咁因為可能而家普遍呢啲人都唔想食咁甜啦，咁所以今次咧就用翻咧呢一隻即係真係朱古力啦。咁呢個咧就本身係牛奶朱古力嚟嘅，50幾個%嘅朱古力。咁如果真係好唔中意食甜嘅朋友咧，其實你可以咧再用高啲% 咧嘅黑朱古力，或者甚至乎咧有啲標明咧就已經係無糖㗎啦。咁嗰啲係唔帶甜嘅。咁當你用呢個再飲嗰啲彩針嘅時候，因為本身彩針自己都係糖嚟嘅，咁就唔會話好似咧白朱古力加彩針咧咁甜。而且咧黑啲嘅朱古力咧呢一啲咧就佢其實黐嗰個百利滋咧黐得比較好啲㗎。咁你見佢咧就冇咁容易流出嚟，咁就比較容易咧可以黏上呢個彩針。咁我今次就唔係淨係試彩針，我今次咧仲買咗啲咧叫爆谷米嘅。咁所以咧都可以試下唔同嘅材料啦。係啦，咁咧亦都係咧黏實咗之後咧，嗱佢黏得實啲嘅，個冇咁流動嘅，係啦。咁就之後咧亦都可以咧擺翻喺牛油紙嗰度。咁呢度可以睇下咧，咁我之前已經整咗個咧係加彩針嘅。咁其實都效果都唔錯嘅，即係黑色底，咁咧有啲彩色啦。咁就除咗學下用百利滋之外咧，其實咧用好似煙仔餅呢類咧都得嘅。咁煙仔餅咧呢個我買咗短嗰隻啦，咁所以咧飲朱古力嘅時候咧就比較難。咁咧就小心啦，唔好整污糟啦。咁啊，掟翻啲過多嘅朱古力，咁跟住咧可以都係喺呢個彩針上邊黐上啲彩針啦。咁咧就個效果會係咁嘅樣啦。咁亦都係啦，咁跟住擺翻喺個牛油紙嗰度，攤翻凍。咁咧一陣咧攤凍咗咧就可以包裝㗎啦。咁咧啱啱咧就整咗呢一度咁多。咁咧之後嗰啲咧我就嘗試咧將嗰個爆米花同埋呢一個咧彩針咧咁 mix 埋一碟啦。咁就一次過咧可以攬上嗰支百利滋嗰度啦。咁啊樣樣都有啲啦。咁又唔會太多糖啦，冇咁甜啦。咁咧，跟住剩翻嗰啲好短嘅手指餅咧，咁亦都可以咧嘗試咧將佢一次過咧倒晒落嗰個朱古力嗰度。咁跟住咧一陣咧我就會一次過咧擺落嚟呢度咧撈埋佢噶啦。咁呢度咧就係頭先咧將嗰個好短嗰啲手指餅咧，咁咧就減咗朱古力啦，跟住就可以一次過有啲似好似炸，即係好似飲緊脆漿炸嘢咁樣嘅方法啦。咁黐翻啲彩針啊、爆米花啊，咁其實都幾得意㗎。咁咧小朋友又可以整啦，即係冇乜煮過嘢食嗰啲人又可以咁樣整一啲啦。聖誕節五顏六色咁樣整完咧，咁你揾啲包裝袋包翻好咧，咁又可以送俾人啦。咁都可以試下㗎。